好攰啊，又要做家務，又要服侍你。不如揾個人幫下你手啦，好嘛？都好，我哋得一齊睇電視。香港基督教服務處自2021年成立護情護老者支援服務，致力關注護老者嘅需要，陪伴護老者喺照顧歷程之中同行，推動護老者友善社區，推廣好好生活、好好相處、好好社區嘅護老好好好生活理念。期望透過鼓勵護老者喺提供照顧嘅同時，亦都要珍視個人身心健康同埋生活質素，促進護老者同長者喺照顧關係中互相守望同埋共同成長，並推動社區持份者共同營造護老友善環境。趁住今年3月20號嘅國際幸福日，我哋將會舉辦護老好好好生活節，將會舉行一連串豐富嘅活動，包括和你好好好的巴士遊、護老者社區跑，而護老者故事館網頁更加會喺當日正式揭幕。故事館將圍繞好好生活、好好相處、好好社區3大主題，呈現護老者嘅真實故事，讓大眾更了解護老者嘅挑戰同堅持。我哋更加邀請到嚟自唔同背景同埋界別嘅人士，為我哋聲音演繹護老者故事。更會聯同社區多間商戶合作設立線下 pop-up 護老者故事館，為護老者打氣應援。3月20，護老好好好生活節見。